我哋到 Ronda。睇下呢度嗰啲樹幾多橙啊，揸橙汁飲啊，幾斤要多你睇下，真係好多嘅。但係佢哋嘅橙汁好好飲下啦，好甜，唔會好似我哋嗰度有時會有少少冇咩味，呢個係有嗰種橙味。呢度全部嗰啲教堂都係俾錢，入去睇下一間都冇，細細間都係話俾錢嘅。大型嘅話就4歐半，喺度講細路仔嘅就係免費嘅，唔需要錢。我哋都係出發去啦。哇，可以睇下，其實呢度嘅地方係真係好多地方行啊，好多地方可以去嘅，到44個地方啊！咁我哋一日啫。喺度飛下嘅都先睇下見唔見到咁樣。哇！真係呼呼聲啊！沙沙啩？OK， 下了。呢度係嗰個橋，我哋會過嘅。呢度正啊，坐住度食嘢。哇！住呢度真係好似好唔錯下喺度兩間。睇到我老婆，睇個直頭喺個 balcony 對住嗰個橋嗰度啊！而家咧就肚餓啊，食個晏餐先。食啲咩咧？食下好朋友啦。我老婆幫我個仔儲起個 dinosaur 個 toys 啊。我講嘅好朋友就係呢個啦，麥當勞。OK， 上面都有咧，哇！係如果仲我哋報晒嘅話，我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2，仲係食得10次咧。哦，我哋嘅嘢到咗，呢個係 Pomodoro and cheese 啊！我哋應該係愛用翻個雞去先啊，我幫佢擺翻嚟，有雞啦，炸雞啦，有 cheese， 有汁，好似有眼印嚟嘅係咪啊？一條一條嗰啲，佢哋嘅麥當勞就係咁樣噶啦，全部嘢好似一劈劈咁嘅樣。佢哋俾啲燒係咁樣阿爛炸炸咁樣，炸咁樣掉落嗰個 tray 嗰度咯，仲會再食個麥當勞噶啦，睇啦，咁係咪？我影俾你哋睇。所以你哋已經有嗰日咧，你個仔就試過食呢個咁樣嘅，可以試下呢個，人哋呢個 nougat 都係咁樣嘅。我係食過呢個啦，呢個就比較 OK 啦。Which one？ 呢個試下一嚿，佢哋呢個用 nougat 咁樣。的確幾好食下，可能我比較中意食甜嘅嘢啦，都食到其實少少又甜又脆，因為唔會咁硬，啱啱好。有嗰個嗰個 nuts 嘅香味。我哋到啦，到咗呢個係 Ronda 嘅鬥牛場啊！唉，仲話真係爭少少就係我嘅 the first accident。一係做咩啊？一係飛下一好大風啊！直到成個 drone 喺 out of control， 直到飛傳去咁嘅樣啊！真係因為太大風咗，根本係 cool 唔到啊！就爭少少撞到嗰個mooring 個屋頂啊！就好彩啊，開嗰個 sport mode 快飛上去，都係爭少少啊！飛到中間嗰度係落啲少少啦，冇咁大風，就快飛翻出嚟咯！唉，真係爭少少就冇咗一個 drone 啊！Glacier Convento Lam Estate 啊，係啊，唔係講笑，唔吹風就冇咩事，一吹風就凍到啊！但係真啊，仲係叻咁嘅樣啊，冇帶 jacket。就呢度喺 church 啦，寫明啊，唔可以嘈，冇食嘅，唔可以燒煙。就而家慢慢入去睇下先，冇開燈。哦，可以俾錢喺度，就冇入去睇啦。但係咁樣啫啦。問我老婆先，老婆係另外一間 church， 唔係呢間啦。到咗啊，有另外一間 church 啊，就係去錯出嚟揾老婆。誒，這個人很冷啊！到咗度
Plaza Socorro 好靚，轉圈先。呢個係教堂頂。而家咧就行緊落去睇另外一個地方，係直頭可以睇到個橋嘅，就一陣間再行翻上嚟噶啦。OK， 到啦！哇！到啦！呢個就另外一邊，我落咗嚟。中環我哋就喺度上高啦，咁就探望呢度嘅景咯。而家我哋喺呢度下邊就睇翻上嚟就唔錯啦，幾靚下。諗下睇下之前嗰啲人好犀利哦！就係點樣可以咁樣嚟起得咁高咁靚，全部就咁穩陣，到而家都仲係用緊。而家就去就係一樣另外嘅地方去睇嗰個橋啊！呢個 My Little Harry Potter。呢度都仲可以睇到嗰個另外嘅舊嗰個橋喎，都好靚下。陣再行落去睇下。就諗住咧，就係我哋會泊車喺度啊，但係而家都行到嚟咯，都唔需要點樣揸車啦，行埋去啦嚇。你哋就行落先，就睇下呢個。呢個係 The Ark of Philip V。落緊去啊，好斜啊！冇再落去啦，因為再落去咧就係比較遠啦。呢度全部就係我哋 Arab Bath 嘅 Archaeology Site 啦，我哋冇落去啦。OK， 我要睇下有幾遠嘅。我哋就係睇到個牌啦，諗住磅秤係2個 Euro， 睇到喺出邊，真係係好靚喺度。咁我睇到，OK 喎，應該係唔錯啦。屋企賣嘅應該大包啊，2個 Euro 嚟到睇。2個 Euro 咁細包，真係上車咗，因為係拎我出嚟嘅話，冇理由講唔開啦，咁就OK 啦，俾錢啦就走啦。就俾人呃咗個 pistachio， 冇咩開心。冇講呃啦，講下啫啦。OK 啦，咁就到此為止啦，因為今日就翻去煮飯。我哋到咗 Ronda 個 room tour 嘅時間。OK， 呢個係廁所。我在入邊。其實昨日咧係入嚟 check in 過咗嘅，係唔記得錄嘢得，翻嚟就錄下啦，比較亂少少啊。OK， 呢個係今日我哋嘅房間啊，有兩個單人床啦，咁樣就應該係我仔老婆啦，或者係講我仔房比起翻出邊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煮飯地方。有得洗衫，仲有一個最好嘅嘢就係洗碗機啊！我哋唔使洗碗咁多。有一個雪櫃，呢個 microwave， 呢度我哋嘅廳咧，其實一個 sofa bed 嚟嘅，可以俾仔瞓嘅。仲有呢個電視機啊，睇下呢度，哇！一個 balcony 仔，都算係好大下噶啦，都 OK 啦。但係天氣好凍，冇出去啦。OK， 咁就係成間屋企咯。今日睇到呢個好得意，老婆同仔揀嘅一個咖喱 grate， 好靚，睇下。因為每一擺咧，我哋去料咧，每一個國家我哋都會買一個碗啊或者碟啊。我睇今擺你就特別啲，呢個就係個磨咖喱嘅，靚嘅呢個。呢個應該係5個歐羅，就覺得值得唔值得咧？咁啊，你哋留言俾我哋知啦。咁俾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係可以支持我哋嘅將來嘅愉快嘅路程。